咧多啲喺埋一齊，唔好諗嘥鳩埋啲時間理埋啲戇鳩嘅嘢。即係人生裏面咧有好撚多即係值得你關注嘅嘢。即係我見撚到近排有啲戇鳩人喺度為撚咗啲屌你老味酒樓，係咪屌你老味唔撚記得啲街坊啊？屌你老味做街外客啊咁樣，即係互相喺度對罵，係嘛？屌你老味寫撚咗啲屌你老味千字文喺度屌嚟屌去。咁我真係屌你老味，你啲人係咪真係人生裏邊你冇撚嘢佢值得關注嘅啦咩？屌你老味個酒樓裏邊佢賣乜鳩嘢？佢自己個老闆決撚定啦！屌你老味，佢 make 錯 decision 佢咪含撚執笠，屌你老母接埋咯，講唔撚都係把撚咩？係咪先？屌你老味，佢賣貴啲嚇，希望出邊啲街客嚟幫襯，咁要賺多啲，屌你咪在商言商有鳩問題咩？咁你屌你老味係嘛？村民冇撚嘢食，自然就識得去屌你老味冚家鏟自己煮，或者係屌你老味佢自己揾飯食咧，關你撚事咩？我真係諗緊，即係以前我真係覺得幾廿年前。我哋喺半山住，走撚咗去呢一個嘅沙田禾輋嗰間新瑞華食屌你老味嘅呢一個嘅焗乳鴿、燒乳鴿，咁唔撚通呢一個新瑞華要冚家產屌你老母死絕咩？係咪即係你會覺得真係戇鳩嘅成件事？係咪咁新瑞華都有做街外客啦？你屌你禾輋村你唔撚夠皮，你要做下街外客個名響咗，啲人慕名而嚟，有啲乜撚嘢問題咧？咁係咪我屌你老味閪？我冚家產土瓜灣嘅一間嘅小食店，你尖沙咀嘅人嚟屌你乜幫襯我買個飯盒，我就冚家產屌呢一個嘅屌你老味閪，冚家產就屌你乜罪無可恕呢？寫啲文章咁樣去批評嗰個就屌你老味，世界就嚇撚窄到屌你老味跳唔撚出個屌你乜嘅香港島，係嘛？屌你老味為呢件事件去牽發到有啲嘅爭執去屌嚟屌去啲人，你老母冚家產，你冚家產冇親人嘅，你冚家產屌你老味閪，冚家產全家死絕啊！一個人都屌你老味閪，冇人值得你去關注啊！你埋啲咁嘅撚嘢，你呢個咁嘅冚家產香港衰撚到閪冧啊！你屌你老母，你自己喺呢個地方裏邊住，你哋乜撚柒都控制唔夠到，係嘛？屌你老母，你圍埋啲咁嘅雞毛蒜皮喺度屌你老母拍片寫文章互屌，你老母冚家產你真冇親戚嘅咩？你啊你自己屋企人，你啊你自己側邊，你啊你屌你老母，你呢一個嘅冚家產更年期幾時嚟？你睇下你呢個前列腺健唔健康？你啊你個屌你有冇個性能力？屌你有冇堅唔堅挺強唔撚強橫？你啊你屌你老母打仗嚟嗰陣時你走去邊？你啲大啲嘅嘢啦，唔該。屌你老味，真係我真係見撚到佢個 Facebook 做乜撚嘢啫？你哋係咪真係好撚有問題啊？你係咪真係屌你老味喺生命嘅時間太撚多啊？你啲屌你老味嘅人生光陰，你就冇撚地方屌你老母值得使。喂啲咁嘅撚嘢去屌你老味喺度嘈。咁啊冚家產，如果係咁撚樣嘅九龍城裏邊啊，嗰啲嘅撚樣啊，做啲嘢貴撚到，屌你咪九龍城啲居民食唔撚到啊！咁佢哋係咪要屌你老母集體斬頭啊？係咪啊？屌你老味！鯉魚門係咪招呼翻屌你老母鯉魚門啲村民咧？係咪真係戇撚鳩到一個嘅極致啊！即係我覺得。係嘛？即係唔好咁啦，做人即係屌你有好撚多嘢，好撚多個 priority， 係嘛？有好撚多嘢值得你關注，冇係為啲咁嘅戇鳩嘢，屌你老味做埋啲屌你老味，即係浪費人生光陰嘅一件嘅事嚟嘅，係嘛？咁即係冇浪費人生光陰去再批評呢啲嘅事件啊！我只可以講，因為世界上面喺香港裏面生活嘅人，其實你已經係水深火熱，有好多嘅問題，你哋要面對。OK， 又或者你哋係屌你老味，感覺到好撚無助、好撚無力，但係你哋唔撚夠膽講，唔撚夠膽去批評，而係揾一啲屌你老味，你屌鳩完佢，佢都冇撚辦法還拖嘅人嚟，屌你老味開鳩佢波。所以我覺得係好撚屌你老味，係深層次嘅戇鳩同埋屌你老味冚家產啊！即係你揾一啲屌你冇撚辦法還鳩你拖嘅人屌柒佢，然後咁撚樣去開鳩波，扮撚到自己大代大師咁樣，係幾撚戇鳩一個行為嚟。OK，anyway 啦，大事就屌你老味管唔撚到，小事就屌你老味喺冚家產，傾盡全力去屌柒人，我真係覺得，真係冇撚嘢可以講。人哋點樣去做生意，即係正如我咁樣，我做節目，我係都要講粗口，我自己冇計算過嘅咩？有好撚多人唔撚中意聽粗口噶，有嗰人唔中意聽鳩撚柒閪啊，屌你老味閪屎忽啊嗰啲嘅嘢噶，我係要講。咪有啲人咪唔撚聽，我自己計算做噶嘛，你唔撚聽咪唔撚聽咯，我屌你老味口還價唔撚送，係嘛？中意聽嘅人日入嚟，嗰個人點樣去温盤生意，佢就自己去決定，佢自己屌你有冇自負盈虧 opportunity cost 佢自己去計，唔撚值得屌你老味係咁撚去屌人，你講撚多屌你俾你同情啲村民冇嘢食，我覺得嗰個 point is taken，OK？
但係你無撚厘頭揾一啲人個生意嘅方音去屌窒人咧，我覺得就揾戇鳩嘅。咁啊，政府啊當然最撚開心啦，最撚多呢啲咁嘅戇鳩人，即係白撚黐嘅，攞啲鳩毛選皮嘅嘢屌你俾大家族群矛盾互屌，而將我屌你俾個轉移嘅視線唔撚擺喺個政府裏邊，咁啊當然係屌你俾最撚開心啦，係咪？唉，真係嘔撚晒血，所以見撚到啲人咧咁樣愚蠢同埋低能咧，即係你見撚到香港，即係正套用阿 KC Sir 所講嗰句。屌你老味係有撚阿羅啊方舟嚟啊，都屌你咩有位都屌你咩情願拎隻屌你冚家產長頸鹿啊冚家產野豬啊都冇俾啲香港人上去坐。好開波！有2.4萬訂閱嘅 YouTuber 西瓜頭總理喺個人嘅 Facebook 專頁分享佢對金碧酒家嘅經歷同埋睇法。佢憶述前年曾經到該店查詢訂台事宜，期間曾經目睹一名街坊想買揚州炒飯同埋乾炒牛河。依然，老闆娘好型咁答，冇預訂就冇，並進一步建議街坊買飯盒可以過隔離茶餐廳。呢段精彩嘅對答，令到西瓜頭總理對金碧酒家嘅印象徹底改變。佢認為一間喺村內經營幾十年嘅酒家，竟然淨係做村內客嘅預訂生意，形同行高級私房菜嘅路線。佢質疑樓上嘅陳生、林太、明仔、豬女全部拒諸門外，呢啲仲係咪街坊酒家飯店？佢直言彩虹村嘅金碧酒家喺我心目中已經執咗，唔使再問我拍定唔拍。佢嘅分享隨即引起網民嘅熱烈討論，普遍對金碧酒家嘅經營模式同埋服務態度表示不滿。唔少網民認為酒家享受房署低廉租金，但就唔做彩虹人嘅生意，質疑呢種享有優惠租金唔服務返當地嘅街坊，點講都唔通喎。